嗨，大家好，我係 Cinespot 動映地帶嘅影評人 Kantorates。今日咧有同大家主持呢一個新片速睇嘅環節。嗱，呢個節目咧每個禮拜都會同大家介紹一啲即將會上映嘅新片，包括一啲故事大綱啊、台前幕後有啲咩睇頭咁樣，希望幫到大家入場前有一個觀影嘅參考。嗱，咁今個禮拜就唔使講啦，就係嚟緊呢個農曆新年啦。咁所以咧，其實真係會喺即係呢個新年上映嘅戲咧，就唔係話真係太多。咁啊，只有兩部都係一個賀歲片嚟嘅，咁啊都會喺呢個2月17號啊，即係呢個農曆大年初一度做首映嘅。咁就即係包括呢一部港產片《夜王》，同埋呢個港味好重嘅國產片《標人風起大幕》。賀歲片就唔止呢兩部嘅，即係好似我哋上個禮拜都講過啦，就係都有呢個金多寶就已經提前上映咗㗎啦。咁啊之後咧，亦都有其他嘅賀歲片啦，好似呢一個台灣嘅雙喜啊。又或者呢個國產片經濟無聲咁樣，不過即係你講到今個禮拜咧，就只係得呢兩部俾大家去選擇嘅啫。咁其實呢兩部戲咧，我哋之前喺呢個賀歲片嘅前瞻嘅節目裏邊咧，其實都有講過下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都可以攞翻嚟聽下啦。咁啊，今次咧就梗係更加詳細地去同大家介紹下呢兩部戲啦。咁啊，首先就講咗大家都好有興趣嘅《夜王》先。咁呢部戲咧就係由呢個吳偉倫執導，咁啊編劇咧係吳偉倫同埋呢個何妙琪。咁啊，主演就包括阿黃子華、鄭秀文、王丹妮、廖子妤、楊思穎、譚文宣、李心寧、林希彤、謝君豪、楊偉倫、盧鎮業同埋何啟華等。咁啊，其實一半人咧都係之前阿吳偉倫同埋黃子華合作啊，就呢個《毒舌大狀》嘅班底嚟嘅。咁呢部戲咧都長超過2個幾鐘嘅，132分鐘，可以話延續翻近年啲戲嗰個長度啦。咁啊，故事背景咧就設定喺2012年嘅尖東啊。咁啊，當時呢個香港夜總會嘅文化就可以話到最後嘅輝煌時期啦。咁啊，劇情講到啊，即係一個虛構嘅呢個風光一時嘅冬日夜總會，咁啊突然被呢個企業收購，咁啊令到喺呢個尖東夜場打滾數十年嘅呢個經理啊歡哥啊，即係黃子華飾演嘅角色咧，就必須要面對呢個時代轉變嘅巨大挑戰啦。不過令佢諗唔到嘅係啊，即係收購呢個夜總會嘅企業嘅 CEO 咧，竟然係佢嘅前妻阿 V 姐，即係呢個鄭秀文。咁呢個 V 姐上任之後咧，就即時要進行改革啦，即係逼阿歡哥同埋佢班女公關咧就要轉型啊。咁啊，正當大家都以為即係呢個夜總會向一個比較好嘅方向發展嘅時候咧，咁原來咧背後就係一個重大嘅陰謀啊，係一個大財團精心設計嘅操控遊戲，咁啊令到呢個冬日夜總會咧就再次面對呢個關閉嘅危機啦。咁啊，所以咧即係呢個歡哥同埋呢個 V 姐咧就必須要合作啊，去拯救呢一個夜總會嘅。咁好似頭先咁講啦，呢部戲就係由呢個吳偉倫啊，繼呢個《毒舌大狀》當年咧曾經打破咗呢個香港電影票房嘅呢一部即係法庭戲咧，咁啊再次去執導演筒去拍呢個賀歲嘅喜劇。咁啊根據翻之前嘅一啲即係採訪報導，即係吳偉倫就話佢個創作靈感咧其實係嚟自啊《毒舌大狀》嘅慶功宴。咁啊當時有人問佢咧係咪會拍《毒舌大狀2》啊，但係吳偉倫就話唔想再拍啲咁嚴肅嘅題材。咁啊，佢睇到呢個慶功宴上面有咁多靚女咧，佢就話：誒，不如就拍一部夜總會題材嘅電影。咁啊，大家都當然話好啦。咁所以咧，跟住佢就去做呢個深入嘅資料搜集，咁啊，決定去拍呢一部戲啦。咁啊，講到香港嘅夜總會咧，其實喺80、90年代咧，就曾經係非常之有個輝煌時期嘅。尤其是係當年嘅尖東啊，可以話係燈紅酒綠啊，浮華璀璨。咁啊，但係千禧年之後咧，啲夜總會就逐漸結業啦。即係包括呢個中國城啊、大富豪啊、新花都咁樣都結業㗎啦。咁啊，令到呢個風光無限嘅尖東夜場咧就走向沒落。咁啊，導演就希望透過呢一部電影啊，探討下當時即係尖東夜場度做嘢嗰啲人啊，面對時代嘅變遷嘅困難同埋選擇。而呢一種處境咧，佢就覺得同呢個香港而家嘅處境咧有啲某種上面嘅共鳴喺度啊。今日部戲第一個賣點當然就係黃子華啦。即係自從呢一個飯戲攻心同埋毒舌大狀，令到佢成為咗呢個香港電影嘅票房保證。咁啊，再後來嘅破地獄咧，更加係個票房突破1.7億元，咁啊創下香港史上最高嘅票房紀錄。咁啊，今次再次同呢一個吳偉倫合作啊，咁啊當然會令到好多人有所期待嘅。咁啊，另一位即係賣點就係呢個女主角鄭秀文啦。其實佢都有好幾年冇演出過呢個港產片㗎啦。咁啊，作為呢一個即係香港樂壇同埋影壇嘅天后級人馬啦，咁啊，鄭秀文今次就飾演個比較霸道啲嘅女 CEO，可以話係佢即係比較少做嘅個角色嚟嘅。咁啊，吳偉倫就話即係覺得阿鄭秀文身上有啲獨特嘅氣質，咁啊幾適合做呢一個即係有霸道會令到觀眾喜愛嘅角色。
咁啊，部戲裏邊咧就更加將鄭秀文嘅經典金曲呢個《星宿傳說》重新錄製一次，作為呢部戲嘅主題曲，為咗影片咧增加咗一啲即係所謂嘅懷舊情懷啦。咁啊，其他演員陣容方面咧，咁啊呢部戲咧其實都沿用翻呢個《毒舌大狀》，即係大部分嘅人馬啦，包括呢個王丹妮廖子妤楊思穎咧，其實都喺《毒舌大狀》咧都有啲唔少嘅戲份嘅。咁另外亦都有即係新加入嘅楊偉倫呢個 COLLAR 嘅成員李心寧同埋林希彤咁樣。咁啊，再加上之前亦都有即係出現過嘅呢個謝君豪又或者呢個即係最近都提名過金像獎嘅盧鎮業同埋呢個何啟華咁樣。咁啊，好多人就話，即係呢部戲，如果你話講到呢個夜總會，點解唔拍80年代呢？咁其實即係如果你選擇呢個2012年做呢個時代背景呢，其實都係一個聰明嘅選擇嚟嘅。因為呢一年呢，好似頭先咁講啦，就係呢個香港夜總會行業即係由盛轉衰嘅一個關鍵嘅時刻，即係幾間主要嘅夜總會呢都相繼結業，咁可以話係標誌住一個時代嘅終結。咁呢種時代背景呢，就的確為呢部戲呢增加咗一層懷舊同埋傷感嘅色彩。同時令到觀眾咧對嗰個曾經璀璨嘅年代產生一啲共鳴嘅。咁我睇翻之前嘅預告片啦，其實個畫面都非常之亮麗啦，即係好似裏邊即係啲女公關都着住華麗嘅服飾，咁喺燈光璀璨嘅舞場之中咧，就營造住一種浮華奢侈嘅氣氛。咁好似王丹妮楊思穎同埋呢個李心寧咧，都有唔少精彩嘅表演嘅。咁相信我諗呢部戲咧都會即係除咗中意黃子華同埋鄭秀文嘅觀眾之外咧，中意睇一啲年青女星嘅觀眾咧，都應該會受落嘅。嗱，咁所以究竟呢部戲會唔會打破之前《毒舌大狀》嘅紀錄呢？咁大家就真係要拭目以待啦。咁又講完呢部港味好重嘅呢個夜王，咁講另外一部國產片就係呢個飆人風起大幕。咁雖然係國產片啦，咁但係其實佢個港味都非常之濃郁嘅，因為佢導演呢就係呢個香港嘅傳奇武指袁和平。咁另外主演就呢個吳京、謝霆鋒、李連杰、于適、劉耀文、惠英紅、陳麗君、齒莎、張晉、梁家輝、于榮光同埋佟麗婭嘅。吳京更加係身兼監製添。咁呢部咧其實就係由即係中國嘅一個新晉漫畫家許仙哲嘅同名漫畫改編嘅。咁其實我哋之前即係喺呢個賀歲片預告嘅節目裏邊都提過啦，即係呢個許仙哲呢個飆人咧，的確係一個幾與眾不同嘅一個國產漫畫嚟嘅，即係可以同呢一個日本嘅漫畫即係有一個比拼嘅實力喺度嘅。咁亦都曾經喺日本即係獲得過唔少獎項嘅。嗱，呢部戲個故事背景咧就講喺呢個隋朝嘅末年。當時一個群雄並起、戰亂不斷嘅動盪時代啦。咁喺個西域大漠上面咧，就行走住一個被稱為天字號第二逃犯嘅傳奇鏢客都馬，即係吳京飾演嘅角色。咁佢就受到呢一個恩人老莫嘅拜託，接咗一個護鏢嘅任務。護送一個身份神秘、被朝廷追捕嘅天字第一號囚犯呢個知世郎嘅。咁呢一場即係橫跨大漠、直抵長安嘅護鏢之旅咧，表面睇就比較簡單啦，但係實際上咧就危機四伏啊！呢個知世郎嘅身份之謎咧，亦都牽動住呢個天下嘅局勢。各方嘅勢力咧，為咗爭奪佢帶嚟嘅名利同埋權力就相繼入局啦。部戲咧就喺呢個標人官府胡商同埋江湖各派裏邊咧，就真係周旋嘅。當然就唔少得連場嘅生死決鬥啦。都馬咧就必須喺重重包圍同埋追殺之下，完成呢一單即係 Mission Impossible 嘅。呢部可以話近來少見集結咗好多呢一個即係華語動作電影嘅一啲殿堂級人馬嘅一部戲嚟嘅。當中被稱為有呢個四代武俠嘅電影人嘅一個集結當中最老嘅就係呢個導演袁和平啦，今年都已經81歲噶啦。亦都係即係華語電影界嘅一個傳奇人物啦。佢嘅作品就包括呢個蛇形刁手醉拳黃飛鴻系列臥虎藏龍甚至係呢個 Matrix 咁樣，佢都有參與過呢個武指嘅。其實佢近年咧嘅親自執導嘅作品就唔係太多。當中包括之前嗰部《奇門遁甲》又或者係即係再之前嘅《臥虎藏龍》續集咁樣。今次呢部咧可以話係佢近年卡士最大嘅作品啦。另外第二個咧就係都係61歲嘅李連杰啦，即係唔使多講就係呢個國際武打巨星亦都被稱為呢個功夫皇帝。其實佢自2011年嘅呢個龍門飛甲之後咧，就已經好少演即係呢個動作片㗎啦。當中好似喺呢個花木蘭度客串過啦。但係你話真係做主演一部電影咧，就唔係太多嘅啫。今次咧就為咗支持佢嘅師弟吳京事隔15年之後咧，再次重返呢個武俠世界，可以話算係即係重出江湖啦。
咁啊，其實李連杰之前都曾經多次傳出個身體問題啦。咁甚至上，如果睇翻喺呢部戲嘅拍攝嘅呢啲花絮片段，亦都睇到啊，李連杰完成咗一啲即係所謂高難度嘅打戲之後咧，亦都覺得自己係即係身體條件已經大不如前㗎啦。咁所以我諗今次呢一部即係打完之後咧，咁啊再之後有冇機會再睇到佢更多嘅動作片咧，就真係即係好難講啊。咁所以如果係中意佢嘅觀眾咧，就真係一定要把握機會啦。咁啊再然後就係呢一部戲嘅主角兼呢個監製啊，吳京啊，咁啊講下其實都50歲㗎啦。咁啊，今次咧就飾演呢個主角刀馬啦，即係一個孤獨嘅鏢客。咁啊，為咗即係呢部戲即係更加切入翻個角色啊，咁啊特登留翻長髮啊，即係充埋胡鬚咁樣。咁喺預告片裏邊咧，佢亦都係用咗唔同嘅武器啊，同阿李連杰啊、謝霆鋒啊有唔少嘅即係打鬥嘅場面。咁吳京啊曾經係呢個國產片嘅票房保證啊，包括呢個戰狼系列啊、呢個流浪地球咁樣。咁但係近年佢啲戲咧其實就有啲回落嘅。咁所以我諗今次呢部戲對於佢嚟講咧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咁啊，再然後咧就係呢個即係算係新一代啦。但其實都40幾歲噶啦，就係呢個謝霆鋒啦。咁其實佢本來咧就並非呢個動作演員出身嘅，咁啊，但係近年咧就越打越勁啊！即係自從呢個男兒本色即係打到飛起之後，跟住之後咧好多部即係呢個警匪片咧都係佢親自去做好多危險嘅動作鏡頭啊，包括之前嗰部《海關戰線》啦，甚至佢即係身兼埋呢個動作指導添。咁所以佢都可以算係一個打得之人嚟嘅。咁啊，除咗呢4位之外咧，即係比較主要呢個角色之外咧，其他我哋大家熟悉嘅演員啊，就包括阿惠英紅啦，亦都係即係當年即係香港好重要嘅一個女打星。咁啊，再然有梁家輝啦。雖然梁家輝係向來都係一個演技嘅代表，咁但係自從大家睇完舊年嘅《捕風追影》之後咧，都發覺咦，原來佢都幾抽得下嘅喎，居然可以同成龍打成平手，甚至係打贏成龍咁滯。咁所以呢部咧，我諗佢亦都可能會有一啲動作嘅場面嘅。再然後就係呢個張晉啦。咁啊，其實之前咧都同袁和平合作過拍過呢部《張天志》嘅，即係呢個葉問外傳啊。咁啊，今次咧亦都有再次去參演呢一個即係袁和平嘅作品啦。我諗喺裏邊亦都有唔少嘅動作場面嘅。再然後就係呢個國內嘅演員啊，于適同埋呢個陳麗君。咁啊，再加上劉耀文啊、齒莎啊呢啲，咁啊都係即係為呢個武俠片啊注入咗呢啲所謂新血啦。咁呢部戲我諗即係佢賣點之一就係即係所謂對呢個真功夫啊，即係真技術嘅一個要求啦。咁啊當中即係作為一個沙漠嘅就好多騎馬嘅戲份嘅。咁所以戲裏邊咧其實好多即係演員咧亦都要親自去即係學習騎馬，仲要喺呢個即係沙塵滾滾嘅沙漠上邊啊，去拍一啲即係馬戰嘅場面啦。咁啊另外即係真功夫就唔使講啦，即係幾位主要嘅演員啊，阿李連杰啊、吳京啊、阿張晉啊、惠英紅啊咁樣都係打得之人嚟嘅。咁所以都係硬橋硬馬咁打。並唔係用即係所謂啲電腦特技去充數嘅。咁啊，當中咧，尤其是呢一部戲咧，即係都係好多沙漠嘅場景。咁啊，聽講咧，即係呢個劇組咧，就喺呢個新疆嘅大漠裏邊咧，就拍咗幾個月嘅。咁啊，當中即係好多嘅自然環境都比較惡劣啦。咁啊，包括呢個即係漫天嘅黃沙或者強烈嘅日曬啊，又或者好大嘅溫差啊咁樣。咁啊，都對呢個拍攝造成唔少嘅挑戰。咁啊，但係阿編就為咗要達到呢一個即係真實嘅一個呈現啊，咁啊，就係都花咗唔少心力去做啊。咁所以如果大家都要睇啲即係動作片啊，尤其是睇呢個李連杰啊、吳京啊、謝霆鋒嘅影迷的話咧，咁呢部咧就記得唔好錯過啦。嗱，咁其實除咗呢兩部戲之外咧，咁大家都知啦，即係呢個《尋秦記》啊，亦都會再次出集嘅。咁啊，當然啦，呢個公映版而家仲係上映緊，咁啊要出咩集咧？咁其實就係因為即係之前講過啊，所謂嘅加長版啊，咁今次呢個加長版就定咗名啦，就叫做呢個《尋秦記 Plus》，再加呢個多元宇宙版。咁啊個名其實都幾長。咁啊，但係大家都知啦，呢部就係所謂嘅加長版啦。咁啊，其實咧，我哋錄呢條片嗰陣時咧，就呢一個加長版咧就仲未推出嘅，亦都唔係有太多嘅資料。咁啊，但係即係呢條片出街嗰陣時咧，相信即係呢個加長版已經上映咗。我諗即係究竟係咩一回事咧？大家睇完就知啦。咁但係我睇翻即係而家我所手上面有嘅資料嚟講下，就係話即係呢部戲咧就比原本就都長咗成廿幾分鐘。咁啊，呢個公映版咧就本身係107分鐘嘅。咁但係呢個即係多元宇宙版啊，就變咗131分鐘。咁啊，其實諗下，即係一部戲本來就100分鐘，加到130分鐘，其實都差唔多多咗成1/5嘅片長。聽起嚟就好似唔係好多，咁但係如果睇落去咧，其實發現都可以其實有唔少嘅即係增加嘅內容嘅。咁啊，睇翻佢之前啊，古天樂受訪時講過嘅好多唔同嘅內容啦。咁啊，包括佢講過呢個第3個結局啊，即係除咗我哋大家睇過戲裏邊嘅正式嘅結局，同埋之後嗰個回到未來個結局之外咧，仲有一個第3個結局。咁啊，據聞咧，甚至有啲人話就可能同呢個明日戰記有啲 crossover 嘅。咁當然呢個真係呢個傳聞啦。咁我諗大家睇完即係嗰部戲嗰時咧，就知道係咪真係有咁嘅一回事啦。咁啊，但係當然即係肯定會加插翻嘅就係一啲所謂加長戲嘅，
包括戲裏邊嘅項少龍同兩位太太啊，即係呢個胡廷芳同埋呢個琴清嘅一啲互動啦，甚至係同阿倩柔啲互動啊，即係尤其是佢嗰個手心彩虹，咁啊大家當年都非常之係覺得係一個經典嘅一個愛情嘅橋段啊。聽講今次加長版咧，亦都有即係喺呢方面咧做翻一啲經典嘅回應喺度嘅。咁另外即係阿林峰、阿嬴政啊嗰段戲咧，亦都有即係加插翻啦，即係講翻佢個角色嘅一啲心理嘅變化咁樣。咁我之前都講過啦，即係雖然阿古天樂就曾經提過啊，即係部戲要到1億票房佢先會考慮推出呢個加長版，咁但係始終部戲嘅成本都唔細，咁啊再加上即係有時啲嘢早好過遲啊，尤其是舊年嗰個破地獄，因為個加長版實在太遲推出，咁啊令到嗰個反應咧就不及預期，咁所以今次古天樂咧的確應該都學到嘢啦，咁啊知道即係呢部戲咧最好就即係嗱臨再上埋呢個加長版，咁啊等呢個宣傳氣勢仲喺度，再加上大家都仲未遺忘。即係呢個原版嗰時咧，就再次去推出，咁啊，所以咁快推出咧，就係咁嘅原因啦。嗱，咁啊，究竟呢個多元宇宙啊，究竟係咩一回事咧？係咪真係即係將部戲即係重剪過，又或者純粹係再加多個結局咁解咧？咁啊，到時就拭目以待啦。又或者如果大家睇完的話咧，就可以下面留言同大家講翻一下，究竟即係新加入嘅內容有啲咩唔同之處，係咪值得大家再去買飛入場再睇多一次？好，咁啊，今個禮拜即係呢一個。新片速遞就講到咁上下啦，主要都係3部戲，咁啊當中2部新片，呢個夜王同埋呢個標人，再加上呢個尋秦記嘅多元宇宙版啊。咁如果你問我，即係邊一部比較期待咧？其實我自己會比較期待呢個標人嘅，即係好似我之前都提過好多次啦，就係話我對呢個原著漫畫都有啲喜好啊，即係覺得佢係近年都比較值得一睇嘅一個漫畫嚟嘅。咁再加上呢個歷史背景嘅即係啲故事啊，亦都比較有興趣。咁所以呢個標人咧係我首選嚟嘅。咁呢部咧其實喺美國咧都會係喺農曆年初一度嗰日會上映嘅。咁所以應該咧我都會去睇，咁啊之後可以同大家評價一下啦。咁啊夜王咧我都當然會睇啦。咁但係亦都要等下睇下幾時啊喺美國會上映啊。咁啊聽講有啲消息就係話即係可能2月底啦。咁但係而家睇翻資料就至少肯定唔會係同香港一樣同步噶啦。咁啊呢樣就比較可惜啲。咁但係如果係之後上映咧，咁我都肯定會去捧下場嘅。咁啊到時又可以同大家去分享一下啦。咁啊，至於呢個多元宇宙版啊，咁啊，如果佢真係上，咁啊，到時睇下咩情況咯。咁啊，至於呢個公映版咧，就你話係咪真係好吸引，係咪有好大嘅翻看價值咧？又未必係嘅。咁但係亦都想睇下佢嗰廿幾分鐘係咩一回事啊？尤其是即係佢唔止係一個加長版啊，仲要係呢個 Plus 有多元宇宙咁樣，都好多花神。咁所以睇下佢又係有啲咩特別之處啦。好，咁啊，下禮拜咧就同大家講啲唔同嘅新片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嘅節目咧，就請幫忙多啲 like 同埋 share 呢啲片，又或者係 subscribe 訂閱我哋嘅 channel。咁如果中意聲音節目嘅咧，就喺呢個 Apple Podcast 又或者係 Spotify 揾到我哋嘅聲音節目。咁如果中意文字版嘅新片介紹的話咧，就可以去呢個 Cinespot.com 電影網站裏邊去睇下。咁啊，下次再同大家見面，拜拜。